跟住咧，我哋會同大家睇睇咧，我哋頭先學緊嘅二次不等式咧點應用喺我哋之前學過一啲課題上邊啊。咁啊，其實我哋之前咧就學過嘅嘢暫時就唔算太多啦。不過嚟緊我哋今年咧仲有好幾課書咧係需要用到呢個二次不等式嘅。咁我喺呢度咧就先用一啲大家學過嘅嘢咧，就用一次俾大家睇先。好嗱，望一望題目啊。題目咧就俾咗一個二次方程式我哋嘅，咁啊應該係中四第一學期學嘅嘢啊。咁咧就已經知道咗一個方程式係冇實數根嘅，係咯，同個根嘅性質有關。咁究竟考咩嘢咧？得唔得？咁當然就係 b 次減 4c 啊。好，咁沒有實數根嘅話咧，咁應該個 b 次減 4c 就會細過0嘅。咁呢度又提一提個 b 啦。咁 b 咧就係 x 隔離呢個數字啊，係負值嚟嘅。不過咧，你見到我抄寫入去嘅時候咧，個符我懶得寫。嗱，如果真係寫嘅話咧，唔該你寫清楚係咁樣括住嘅，得唔得？咁我懶得寫，梗係有原因嘅，係咪？咁因為咧，就算我寫埋落去，咁你如果啲數學底子唔係太差嘅，應該知道負嘅平方負得正，咁應該最後都係正啦。咁所以你見我咧就刪除咗個符號唔寫嘅。咁唔清楚嘅同學仔咧，就建議大家不如寫埋。不過記住啊，寫嘅時候好似頭先老師咁寫，係要加括弧嘅。好，跟住咧要剪開呢嚿嘢。嗱，同學仔其實剪開呢嚿嘢咧，其實係期望大家咧係背到滾瓜爛熟嘅。咁我知道好多同學仔到而家咧仲係搞唔清楚。OK， 其實咧我哋好難再喺呢一度咧就再不停地教大家點做。我知道好多同學仔仲係記住咗咧係將個二次方分入去。OK， 咁就 H 二次啦，係嘛？咁將個二分俾個負一，係負一係咪？咁負一嘅意思記住你撳機咧係要加括弧㗎，咁啊正一啦。咁啊同學仔淨係記到呢兩個，咁不如試下努力地記埋中間嗰嚿啊。其實中間仲有一嚿㗎，咁咧就係將呢兩樣嘢相乘，咁一個 h 一個係負一，咁乘埋就係負一 h，咁兩個乘埋再乘2，咁有冇得解㗎？梗係有得解啦。不過咧，我哋真係唔想嘥時間，不停解翻一啲中一第一學期學過嘢啦。咁建議大家真係死背得唔得？好，跟住咧我哋會減4嘅喺後邊。咁成件事咧真係唔會寫㗎啦。咁我哋會即係如果真係搞唔掂同學仔咧，就做草稿啦，得唔得？咁完成晒咧，我哋先至將個結果抄喺度。好，未繼續做例之前，再提一次，記住，二次方隔離務必係正數，唔係嘅全部搬晒佢隔離先做。如果唔係嘅話咧，我哋頭先講嘅所有理論咧都錯晒㗎啦，得唔得？好，而家就係嘅，咁即係冇事啦。咁我哋跟住咧就好似解二次方程咁咯。得唔得？咁啊方便01啦，咁迅速計到兩個 number 嘅。咁其實幅圖咧畫唔畫都真係冇所謂㗎啦。咁如果你做到咁上下，即係譬如做咗10條8條例題之後咧，其實好多時候啲學生係會背咗答案。咁我都強烈建議係背答案嘅，得唔得？好，咁我哋咧喺度再解釋下啦。咁我哋畫翻條數線啦。咁將兩個數字細嘅寫喺左手邊啦，大啲嘅寫喺右手邊啦。咁畫翻條電燈柱啦。咁如果有等於嘅就油黑佢啦。得唔得？冇等於嘅就白雪雪啦，得唔得？好，跟住咧，我哋細過0嘅，咁我哋就會係全部篤翻入去入邊，即係要呢兩個數字之間嘅位置作為我哋嘅答案。咁有冇得解釋嘅？有，得唔得？不過咧，真係唔再解啦。呢度真係強烈建議大家咧，好少可我老師會咁同大家講啊，真係不求甚解，唔該你背咗佢啦。咁個原因就因為咧。真係就算考都係得1分咋，得唔得？即係我哋冇理由為1分要糾纏好耐呢件事咯。咁我建議大家咧就先背咗大過0嗰個情況嘅，因為嗰個咧就跟足晒個箭嘴頭嘅寫法嘅啫。咁背咗大過0之後咧，剩翻細過0咧就完全係相反，要翻入邊咯，得唔得？咁你寫答案嘅時候咧，就喺呢兩個撳機嘅數字中間就攝個未知數 h 喺呢一度。當然可以前少少啦。咁你就分到咩叫最細，咩叫中間，咩叫最大。咁你就按順序寫翻晒出嚟。咁寫翻晒出嚟之後咧，咁個符咧，我知道好多圖仔係棘得好緊要嘅。好嗱，今次有得背嘅嗱，真係強烈建議大家背啊！如果你上高係冇做錯數嘅，真係細過0嘅時候咧，咁你就抄晒呢個落去就可以啦。記住係同一個方向嘅，唔好寫下同一行。又咁樣，咁呢啲係必定錯嘅，得唔得？咁仲有呢啲嘢咧，其實頭先講咗係草稿嚟噶嘛，咁你唔寫係完全唔夠分嘅。嗱，不過如果你好似我咁樣寫咗喺旁邊，咁又唔好嘥時間刷咯，擺喺度咯，得唔得？反而我都唔睇嘅。